歡迎嚟到我哋賽馬會環頭磡中心。今日咧一齊嚟聽呢一個嘅備災講座。咁介紹下先。咁我係呢一個中心嘅同事啦，我叫靜心姑娘，好多人都識我。咁今日咧，我哋除咗有現場嘅朋友，仲有大量嘅線上朋友同我哋一齊去參與呢一個嘅講座嘅。咁今日我哋都好開心啦，請到紅十字會嘅朋友仔過嚟同我哋分享。咁我哋都俾啲掌聲佢哋，分別有蕭姑娘、有 Winnie，係啦。仲有佢哋嘅義工係咪啊？譚生阿 Ivan 嘅咁樣，轉頭咧佢都預備咗好多好精彩嘅內容同我哋去分享啦。咁都知道呢一排大家可能都好關注唔同嘅火災事件啊，到底我哋作為輪椅朋友或者行動不便嘅朋友咧，因為我哋作為照顧者可以點樣幫助佢哋咧喺呢一啲嘅火災之下咧，更能夠保護自己。咁我哋今日又藉着呢一個講座咧去了解多啲。咁大家稍後咧都可以留意下，一路聽，如果有啲咩問題嘅話咧，都可以記低，我哋完咗之後咧，都有個問答環節可以問翻嘅。同樣都係俾線上嘅朋友仔啦，大家有問題咧，都可以喺個 chat box 喺個聊天室嗰度咧寫低嘅。咁又係完咗個講座咧，我哋都會讀翻你哋嘅問題出嚟，又俾嘉賓回應翻你哋嘅疑難咁樣嘅。咁睇下大家冇咩問題，同埋後方咧都有少少飲品啊，同埋零食嘅，俾現場嘅朋友仔知道大家都夜啦，今日可能都要個半鐘嘅，咁大家轉頭咧就 feel free 去補充下去斟個水去廁所都可以嘅。咁我哋現場嘅朋友咧，今日登記咗嘅，轉頭都有紀念品去派發嘅。咁完咗之後，大家就留低，我哋喺後邊咧就派紀念品同埋影張合照。好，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將個時間咧交俾紅會嘅朋友。好，係咪我哋介紹一下自己啊？都好，大家好，咁我係 Winnie 啦，紅十字會社區備災服務嘅同事，咁就多謝復康會邀請我哋同咁多位朋友去講一個關於防火一個大聲啲哦，唔好意思，因為我驚我好大聲，網上會震親，咁我再大聲少少，而家聽唔聽到？聽唔到啊？咁要。等陣下，阿軒軒個位唔清楚，等一陣下，唔好意思。線上嘅朋友冇問題啊嘛，係現場。你又得喎？點解你咁大聲嘅？咁我要中前啲，但我中前啲會唔會入咪入得太犀利？OK 係嘛？咁我行坐前半格，而家得唔得？好，好，而家 OK。頂我張凳，OK，好好搞掂，開始啦。咁就我係紅十字會嘅同事啦，Winnie 啦，介紹多次啦。咁我身旁係Ivan 啦，咁佢就係我哋嘅義務導師，係啦。咁就多謝今日邀請我哋啦，同大家見到面啦，線上線下嘅都見到面啦。咁開始之前咧，都想同大家講一下，咦，我應該係。係啦，香港紅十字會，大家有冇聽過？有啦，係啦。咁紅十字會做啲咩咧？多數都會答我係做咩噶？捐血係咪咧？係啦。咁的確啱嘅，紅十字會係做捐血嘅，但係捐血以外咧，我哋都仲有唔同嘅服務嘅，係啦。咁點解都要介紹？因為你哋有冇啲問號？點解紅十字會嚟講防火嘅？係嘛？咁所以一陣間介紹落去咧，你就會知多少少。其實紅十字會除咗大家認識嘅捐血服務之外咧，我哋仲有4個唔同嘅服務範疇。咁第一個就係緊急救援及備災啦，咁就係我而家服務緊嘅部門，咁啊屬於備災嘅一個單位啦。緊急救援就係當香港啦或者境外都好啦，有一啲嘅危急嘅事故嘅時候咧，我哋會聯同翻政府啦，或者例如香港就用香港呢個地方做例子。例如火警就係、咁，當區嘅民政處啊、社署啊，其實就會去協助啲災民噶嘛。咁我哋都會係其中一份子喺裏邊去協調翻一啲可能政府未有嘅嘢，例如衣物上面嘅嘢。災民離開咗佢個家園，佢可能臨時臨急，佢冇一啲被鋪啊、衣物啊等等嘅緊急嘅物資咧。咁我哋就會協調社署去做一啲嘅分發咁樣。咁另外我哋備災啦，備災我哋就會做好多今日咁樣啦，做教育啦。又或者喺學校亦都會做教育啦。除此之外，我哋亦都會喺唔同嘅社區，有啲因為有啲社區香港雖然係好似都幾
都幾有福氣啦，係嘛？即係都係冇乜災難啦，大家覺得。但係當夏天，例如颱風季節或者係暴雨嘅季節，其實都好多地方係會水浸啊，係啦。咁呢啲都係高風險嘅。咁我哋住市區未必好覺，但係住真係郊區啊，或者係住岸邊嘅地方嘅朋友咧，其實呢啲都係啲高危嘅社群。咁我哋都會去幫助下啦。另外就係嚟劏房啦，而家都多呢個嘅。多朋友係會喺劏房嘅環境或者啲唔係好適切嘅居所啦，我哋叫係啦。咁佢可能有火警嘅風險都會比較高啦。夏天酷熱天氣對佢亦都係一個災害啦。咁所以呢啲都係我哋避災會幫佢去做一啲嘅工作。咁第二個範疇就係同健康相關啦，係啦，即係身體上嘅健康。咁我哋有流動車會係走港九唔同嘅地區，咁希望市民早啲去識別到啊自己原來有啲乜嘢嘅身體嘅狀況咧，早啲去再揾醫生去再幫佢跟進。咁去到第三個人道參與及教育，咁我哋紅十字會就唔知大家知唔知我哋有啲着制服嘅會員仔嘅，啲青年會員仔係啦，中小學都有嘅。咁啊細細個開始就學下啲技能。服務下個社會係啦，咁讓佢透過呢個過程明白乜嘢係人道啦，係啦，咁仲有我哋有個體驗館嘅，係啦，咁就去認識一下啊。你講人道咁人道即係咩咧？咁讓佢用唔同嘅體驗嘅活動咧，去認識得到。咁最尾就係特殊教育及復康啦。咁紅十字會除咗頭先講嗰啲咧，我哋仲有學校。紅十字會係一個辦學團體嚟嘅，係啦。咁我哋但係嗰啲學校就特別啲，真係特殊學校，我哋叫佢哋啲同學仔都係肢體有啲殘障嘅問題，係啦。咁可能先天，可能後天唔同嘅原因，佢可能真係要坐住輪椅上堂，駁住呼吸機上堂，等等好多唔同嘅形式都有嘅，係啦。咁活動能力唔會好好，係啦。咁所以佢哋要嘅資源啊各樣咧，會比一般主流學校會多啲。咁有咩例子咧？啊，邊啲咧？蘇華偉，我諗大家認識係嘛？係啦，佢就係我哋校友啦，係啦。咁你見佢唔係坐輪椅嘅，但係佢都係一啲勁聯，係啦。大家應該有睇過佢套電影啦，係咪？係啦。咁另外仲有近年殘奧攞好多獎啦，香港嗰啲得獎者咧，都係我哋特殊學校啲校友嚟嘅，係啦。咁大家就明白啦，哦，就係特殊學校嘅同學仔，就係嗰啲類型嘅朋友仔，係啦。咁所以我哋成個紅十字會咧有做嘅嘢，唔單止捐血，就仲有剛才講過嘅一啲嘅唔同嘅服務啦。咁呢三張相咧就係我哋做緊急救援嘅時候有啲嘅相片啦。咁例如左邊嗰張就係有一年天水圍有個電纜火燭，大家有記憶嘛？燒咗都一段時間，燒到好勁嘅，跟住成個天水圍黑晒，係啦，咁就冇晒電啦。咁而家呢個世界冇電就乜都冇噶啦嘛，上唔到網啦，係啦，資訊流通唔到啦。咁嗰度嘅居民翻唔到屋企啦，搭唔到 lift 啦，因為係啦，咁所以我哋就配合翻社署同埋民政處就派發一啲可能降溫嘅物資啦。嗰陣夏天嚟嘅，如果我冇記錯。8月咁上下嘅日子，咁中間同埋右手邊嗰張相咧，都係喺颱風前，我哋都會為一啲低窪沿岸地區嘅人士去做定一啲防風嘅準備，係啦。咁例如貼好啲窗啊，將啲水一啲電器升高，你見嗰個雪櫃打橫咗，係啦。其實嗰張係擺咗張相擺個台嗰度，即係好似我哋呢張台咁高，係啦。咁因為個水位其實可以去到好高，咁所以老人家住嘅大澳嗰啲地方咧，多數都係啲獨居或者兩老，咁佢自己冇可能做得到，咁我哋會入去咁樣幫佢做啦。然後跟住下邊仲有三張相嘅，係啦，就係我哋避災嘅工作，包括我哋會做唔同嘅工作坊啦。例如左邊嗰張就係咁得意嘅，笠住啲又粉紅色又黃色嘅一個頭，其實係一個地震嘅講座嚟嘅，咁就喺科學館嗰度做嘅，係啦。咁香港冇地震啦，咁但係大家出外旅遊都會有地震，可能會俾你遇到噶嘛，係啦。咁我哋香港人冇呢個意識噶嘛，咁透過呢個嘅工作坊啦，咁就大小朋友都可以學下啦。中間就係我哋一架流動嘅防災車啦，咁就透過一個情景，係啦，模擬一個好似劏房咁嘅環境。如果遇到唔同嘅災害，點樣去應對？咁啊，好似玩住咁樣去學習，咁就大家又唔會話咁死板咁樣，又攞到啲知識。咁最尾就係一啲小型嘅攤位遊
遊戲，咁我哋自己有時又會搞啦，有時會同唔同嘅單位合作啦，係啦，咁就讓市民都可以好簡單地可以認識少少唔同嘅同災害相關嘅知識咁樣。咁嚟做咁多嘢咧，我哋都係想整個社區，大家可以提升到大家應對一啲災害或者遇到一啲危難事故咧，有特別即係多啲嘅能力可以恢復，快啲可以恢復到。而呢個我哋會叫做一個韌性，成個社區嘅韌性係點樣可以？你幻想個波俾人打低咗之後，佢有幾快可以回彈？就係佢裏邊充滿幾多氣啦，係啦，佢夠氣嘅話，佢回彈力咪會快啲咯。佢冇氣嘅話，即係佢冇足夠嘅能力，佢咪好耐都唔恢復翻去應該個狀態咯，係啦。咁所以呢個都係我哋做服務嘅一個嘅原則啦，係啦。咁好啦，跟住落嚟我就交俾阿譚幫我哋去講啦。唔該晒 Winnie。我阿譚啦係紅十字會嘅義工，就多啲係幫手介紹避災同埋防災嘅知識嘅。咁啊，今晚好開心同大家傾下呢個問題。咁我自己咧喺紅十字會嘅特殊學校做咗超過10年嘅校董，所以我相信咧，我對於一啲不良於行或者係有行動有挑戰嘅朋友咧，同埋佢哋嘅屋企人所面對嘅困難咧，我都應該清楚嘅。加上我係一個退休社工，咁我就鼓勵大家咧，今晚頭嗰大半段嘅時間咧，我哋多啲介紹火警嘅成因，火警係啲乜？我哋簡單地一般嚟講點樣應付，但係後決咧，我哋多啲聚焦喺不良於行嘅人士，我哋點樣面對火警？有火警嘅時候，我哋點處理？咁佢啲親人啊或者朋友啊，點樣可以幫手？頭先阿 Winnie 都介紹咧，我哋避災嘅工作多啲係想建立社區嗰個所謂韌性。咁個社區韌性其實咧都包埋一個好重要個部分，就係大家人與人之間互相幫助。咁特別一啲不良於行嘅人士咧，我哋知道佢哋面對好多挑戰。咁特別係火警嘅時候，咁呢啲咧，如果我哋能夠早啲有一個互相關懷、互相合作，容易啲幫手多啲關顧咧，會有幫助嘅。咁樣稍後我哋講詳細啲。咁亦都咧建議大家喺一路聽嘅過程咧，如果心中有問題，記低落嚟，一陣提出同我哋分享，因為我哋好想知道你哋面對嗰個問題咧，唔係一般人面對嗰個問題。咁我哋希望了解知道多啲，而家解決唔到，我哋可唔可以諗下將來可唔可以解決咧？呢啲都係要大家幫手嘅，即係變咗唔係淨係我哋去講，大家去討論咧，我覺得會更好嘅。咁好啦，要開始啦。咁我要講下啦，香港其實火警都係好普遍嘅，特別經過大埔舊年11月嘅時候嗰個火警，但係我又要提出咧，嗰個火災咧係特別好例外，好特別，全世界我估都未經歷過咁嘅處境嘅。咁呢個咧，我又覺得係一個特別嘅例子。咁等陣我哋講嗰啲火警嘅遭遇啊，或者成因啊等等咧，係講咗啲基本嘅嘢先，然後後來我哋再討論點樣處理。咁香港咧，其實經常都會有發生火警，咁呢啲大家要知道。嗱，我哋翻轉頭啊，第一位咧係火警，咁有最少有2000宗係大廈嘅火警，但係香港咧，其實一般嚟講都係基本幾好嘅，因為我哋嗰個安全標準同埋樓宇個結構咧，一般嚟講都係安全嘅。燒一個單位就係一個單位，唔係咁容易蔓延嘅，有好多特別嘅理由咧，先令佢蔓延。比較嚴重啲咧，以前多啲係木屋，我哋有廉租屋，都係因為有石硤尾大火，係大火之後先至有廉租屋。咁而家漸漸地咧，香港嘅木屋已經少㗎啦，但係都仍然有嘅，譬如大澳啦、鯉魚門啦、
甚至仲有一啲山邊仲有啲木屋咧，都有嘅，但係已經唔係以前嘅咁多噶啦。咁而大廈樓宇嘅安全措施咧，亦都唔錯嘅。咁我哋睇下究竟火警嘅成因係啲乜咧？最普遍第3位嘅就係瞓覺食煙，即係食煙唔小心處理，咁啊引致火警。咁所以呢個都係要留意嘅。第2個大項咧就係啲電力故障，即係話超過負荷，令到嗰個電掣燒標示或者燒線，而人哋附近有啲易燃物品咁樣着火。第一個咧，原來好多係煮食爐火嘅不小心，造成火警。咁我都會建議嘅，稍後就係話，如果有行動不便嘅人士咧，最好係用電爐，即係唔好用明火煮食，係安全啲嘅。好啦，咁我要話俾大家聽咧，火警點解可怕咧？因為火警嘅蔓延咧，係蔓延得好快嘅。你睇下，我哋做個試驗，喺一個貨櫃裏邊一啲火咁嘅情況，如果要佢燒到好似咁猛烈咁嘅情況，你哋估下要幾耐咧？有冇意見啊？幾多分鐘？幾多話？30分鐘。30分鐘。3分鐘。仲有冇？爭10倍喎。15分鐘。5分鐘，4分鐘。好，嗱，我哋睇下幾多分鐘吓。原來只需要4分鐘啊！婆婆高明，佢知道4分鐘。咁即係可想而知咧，由咁細嘅火變成裏邊咁火災熊熊咧，係發展得好快嘅。如果佢嗰個屋裏邊有啲易燃物品，更快。但係一般嚟講，家庭裏邊咧都慢啲咁多嘅，因為你唔係成間屋都係物品。大多數蔓延得快嘅咧，係啲工業大廈，特別係工廠。如果佢啲易燃貨品，有啲化工原料，有啲材料等等。好啦，咁我哋睇下火警點解咁危險咧？原來第一就一燒嘅時候咧，就有濃煙。濃煙會點啊？令你呼吸唔到，同埋你吸入嗰啲係碳氣，會令到你唔淨止嘅，因為嗰啲煙咧係有熱嘅，嗰啲熱咧會令到你體內嗰啲機能會受損，跟住會產生一啲毒氣，即係燒咗之後，嗰啲唔係氧氣嚟嘅，亦都除咗碳氣之外咧，仲有其他有害嘅氣體，對你嘅身體有傷害。所以好多時咧，首先如果被火因為咁而死亡嘅咧，好多時都係因為煙，因為嗰啲毒氣令佢受傷，然後被致死。仲有一個就係缺氧啦。咁我要講下點解有火咧？火呢個成因有3樣嘢嘅，缺一不可。知唔知邊3樣嘢啊？空氣啱嘅，好好，要有氧氣。跟住咧，助燃物品啱啦，譬如紙啊、衫啊、木啊嗰啲都係。第3個係咩咧？足夠嘅熱度，佢夠熱或者有火，咁呢3樣加埋一齊咧，就係火嘅成因。咁所以咧，你會睇到如果有火咧，一燒嘅時候咧，佢係要氧嘅。燒咗啲氧之後點啊？你咪缺氧咯。個人缺氧，特別喺個室內空曠地方好啲，因為佢燒唔晒咁多氧氣啊嘛。但係一個密室底下咧，就危險得多。好啦，咁啊跟住我哋睇啦，就係嗰個現場火燭引起嘅溫度啦。所以頭先我講大埔嗰個情況咧，係全世界都未試過，所以我哋香港突然間受全世界關注，因為7棟樓所有單位一齊燒。
幾多個焗爐喺度啊？所以人都埋唔到去，消防員都唔容易入去救人，等等。好啦，咁仲係因為火燭之後咧，就會令到嗰個結構受影響，所以到而家大部嘅7棟樓都唔適宜，未曾能夠開放俾啲災民翻去攞嘢。佢仲要做好多防護嘅設施同埋保固嘅設施先做得到。咁呢啲大家要有個初步嗰個認識。好啦，如果我哋有火燭嘅時候點應變咧？第一係乜啦？嚇，係啦，嗱，我哋要知道有火，跟住響警鐘，然後俾人知道有火警，同埋打999，即係呢幾個步驟咧，其實差唔多係一齊做，要快。點解要快啊？因為頭先你都知道嗰啲火係蔓延得好快，你係要同佢鬥快，但係相對地咧，對於我哋各位咧就有困難啦，因為要快啊嘛。如果我哋不良於行噶嘛，咁大家記低，如果當你面對火警嘅時候，你第一個你會諗到啲乜？你想點做？記低落嚟，一問下，大家討論一下。好啦，咁大家有冇見過呢啲火警鐘啊、消防喉轆啊？有冇試過用過？冇啊。有冇參加過走火警啊？火警演習有冇試過拉嗰啲喉啊？冇嘅。嗱，呢個咧你要試嘅，要知嘅。喺上高嗰一個有個紅色中間黑色嗰咧，嗰個係火警鐘。咁你打爛個玻璃，揾硬物敲破玻璃，或者有啲設施咧就唔使你打爛，開門就得噶啦。咁就撳鐘。當你一撳或者打爛個警鐘咧，你哋睇到熒光幕嘅右下角咧，嗰個就警鐘就會響噶啦。然後喺左邊咧，嗰個就係我哋叫做消防喉轆。嗰啲喉咧，平時係應該連接住水喉嘅，係可以出到水嘅。好啦，呢3樣嘢咧，啊，仲有一個添，就係嗰個走火門啊，即係啲防煙。點解啲走火樓梯要有2道門？知唔知點解啊？嗰啲叫防煙門。所以消防處咧係要建議所有啲樓宇結構咧，2道門咧都唔應該打開嘅，經常要閂埋嘅，但係唔好鎖上。點解唔好鎖上啊？我哋要走火警啊嘛，咁就要嗰道門要開嘅，即係開得嘅啊。仲有開得嘅咧係單面開嘅，通常都係推出去嘅，就唔會有拉入嚟嘅。因為啲人走火嘅時候咧，一拉入嚟咧，就變咗啲人頂住啊，你未必開到門啊，係推出去嘅。通常嘅消防門都係咁嘅嚇。好啦，咁我要話俾大家聽咧，紅色嗰3件嘢咧，嗰3件物品咧，都要每年要檢查嘅，要確實任何時間都要有效嘅。你會見到咧，如果檢查過嗰啲嘅器械咧，有一個牌寫明有效日期至幾時，咁係好清楚要知道。咁啊，包括啲滅火筒都係。咁樣我哋講下點樣用嗰個消防喉轆啦。第一就係打爛個玻璃，響動火警鐘，同埋啟動個消防泵。嗰啲原來嗰啲水係底下噶嘛？你知唔知你大廈嗰啲水點嚟噶？通常係上咗天台，喺個水箱再落翻嚟嘅。咁你嗰啲力先夠嘅。如果唔係，你嗰啲水龍頭咧，啲水冇力嘅。嚇，就大家得佢知道。咁好啦，然之後去嗰個喉轆嗰度，向住邊個方向啊？係逆時針方向，扭開嗰個水喉掣。咁先有水嘅，然後咧就開始打開嗰個玻璃，拉個喉轆啊，拉咗個水嗰個水龍頭出嚟，就向住個火源咧嘅底部
向底部射，橫掃射。咁呢個係簡單嘅操作，但係咧我又會話俾大家聽，如果你不良於行，你做唔到或者唔識，唔好做，因為你可能會做錯，又或者整傷你自己。你情願嗌，或者你有我哋一陣稍後會提你嘅，有哨子吹哨子，打電話，咁仲安全啲。好啦，咁滅火筒咧都有幾種嘅，一般嚟講有幾類咧。第一類係水劑，即係出水嘅；有一類咧就化學嘅泡沫，嗰啲係俾電火，即係用電嘅電器嗰啲咧，就用嗰啲泡沫嘅化學劑。第三類咧就直頭係粉劑咁出嘅。咁呢幾類咧都係要唔同嘅火警嚟到適用嘅。咁你會睇到橙色嗰啲咧係咩嚟㗎？係水劑。黃色嘅係咩嚟咧？黃色嗰個咧就係俾嗰啲我應該睇到係泡沫油劑。咁然後咧係啦，打橫睇好啲啊。嗱，第一個二氧化碳嗰啲係要嚟撲滅嗰啲電器同埋其他一啲貴重物品。第二咧水咧就只係一般嘅火，就化學嘅火唔好。咁然之後咧去到另一個咧就係粉劑，出嗰啲化學粉質嘅，就要嚟就適合大多數都得，即係話木器啊、水啊、電器啊嗰啲都可以。咁而跟住落去嗰兩種咧都一樣，係除咗最底下嗰啲泡沫嘅啫。咁你會見到機場咧、飛機嗰啲咧就全部用泡沫噶啦，因為第一係貴，第二飛機好多電子嘅儀器，同埋亦都有燃油，咁所以一定係用泡沫。所以你見到消防演習或者甚至出現救飛機嘅火咧，都係噴泡沫嘅，得唔得？嗱，咁我哋咧，如果要用嗰個滅火筒嘅時候咧，就記住有4個步驟，就係 PASS 係咩嚟咧？第一個就係掹掣，所謂 push，掹嗰個佢有一支針咁嘅，掹咗個掣，咁你先可以掹嗰個開關掣。因為如果唔係咧，就以防佢亂咁射出嚟啊嘛。第二個咧就係叫乜嘢咧？係A，睇到個火源喺邊度，然後向住佢S 就開始撳掣。最後嗰個 S 係咩？Sweep 係打橫掃射，咁就係 PASS 個操作。咁都係嗰個勸告，唔識用唔好用，或者你叫人做，或者話俾人聽個滅火筒喺邊度。通常住家咧，你屋企有冇滅火筒噶？大多數都冇噶，係咪？但係我話俾你聽，通常係近電梯口，啲大廈好多時都有嘅。如果係機構咧，就一定喺個出路或者啲逃生門嘅側邊，多數都有。咁咧就仲有係呢度個 PowerPoint 冇嘅。嗱，而家呢度呢個係左邊第一個係滅火氈，大家有冇見過？有係嘛？呢度咩用啊？係跟住咧，係好話俾你聽，個滅火氈唔係保護你自己嘅，係啦，冚火嘅。但係第一個步驟你講得啱嘅，你拎開滅火氈嘅時候咧，就要即係滅火氈喺你前邊就擋住啲火，唔好燒到你。
然後冚落去，係咁用嘅。咁喺住家同埋一般嘅滅火氈咧，大多數都喺廚房要嚟冚熄個爐啊，冚熄嗰啲爐火。滅火氈多數咁用嘅嚇。咁點解會冚得熄啊？頭先我哋講過3個原理啊嘛，趕走啲氧氣，等同埋一冚住之後咧，冇咗氧氣咧，冇咗熱力，係咪3個理由冇咗2個先啊？咁啊呢個作用係咁嘅啊。咁再用咗之後咧，嗰種滅火氈唔再用得噶咯，要再換新噶咯啊！即係唔好用完之後擺低慳皮，下次再用係唔可靠啊。好啦，仲有，如果你知道嘅話，簡單，屋企真係羊毛嘅毛氈都可以冚得火嘅。如果你驚唔安全咧，就濕咗水嘅毛氈仲好冚上去。不過尼龍被唔好，電氈唔好，咁你唔知道買咩氈咧，就唔好用。係你尼龍被咪仲快着火，因為你知唔知尼龍被好多被袋咧，嗰啲係用我哋叫做化學纖維去做噶嘛。咁仲有，當有火警嘅時候咧，你着住嗰啲 fleece， 知唔知咩 fleece 啊？即係嗰啲好似羊毛嗰隻咁嘅外套，嗰啲係化學纖維做嘅。你一行埋啲火度咧，即刻着火。甚至你薄嗰啲 windbreaker 啲風衣咧，好多尼龍嘅風衣都係尼龍噶。所有尼龍嘅嘢咧，都唔好近火。你試下攞個尼龍繩擺埋個爐就知道噶啦，一燒即着，仲要燶味嘅，就馬上會蔓延得好快。咁呢點大家要小心。好啦，跟住喺右邊上高嗰個咧就滅火筒啊。每一個側邊嗰個咧，我下邊嗰個。係呢個。哦，呢度有，我就咁呢個有個箭嘴睇到滅火筒，然後跟住咧就講個唔係睇滅火氈嘅滅火筒，然後左邊呢個煙霧感應器遮住咗俾個牌。係啦，廚房嗰啲擋火嘅嗰啲防火罩。唔係呢個係煙霧感應器。如果屋企周邊係啦，因為阿 Ivan 個位啱啱有個牌，我幫佢補充係啦。嗰個係家用嘅煙霧感應器。In case 真係你唔係你自己着火啦，因為你自己着火你應該知㗎嘛。但可能周邊嘅單位，例如我剛才提過啲劏房啦，可能你隔離單位有人着火，你未咁快知道，但係因為煙已經向上升咗啦，佢會透過，因為有時佢唔係密晒籠㗎嘛啲牆。佢透過到嗰邊咧，過到去佢感應得到某一個嘅溫度咧，佢就會響啦。咁你就會及早知道有機會係周圍有火警嘅危險。咁大家可以你當狼來了都好啦，你走咗火警先，咁就好過真係出事嘅時候走唔夠就會響噶啦。咁然後最後呢個咧就防火面罩。咁呢個咧就我幾建議咧，啲不良於行嘅人士咧。有呢個防火面罩嘅，咁你係學下點用先，好簡單用過係啦，練習過，有咩事咧就即刻隨時帶到，就唔好買咗翻嚟擺低，臨火燭先試用咧，就唔好啦。即係試下操練用下，係對你有保障嘅呢個。好清楚啊呢度。咁呢度係條片嚟嘅，可以花少少時間俾佢哋睇一睇。呢個睇到睇條片。係啦，呢條片係消防處嘅，係啦。市民喺揀選手提滅火設備時，最緊要留意相關設備係唔係已經獲得消防處認可。為咗方便市民，消防處嘅官方流動應用程式已經增設咗一項名為手提設備掃易認嘅新功能，令大家可以用照片或者文字搜尋已獲認可嘅手提滅火設備。如果你選擇以照片進行搜尋，記住要先授權程式使用手機嘅拍攝功能啊！搜尋方法好簡單，你可以喺滅火筒嘅筒身或者滅火氈嘅包裝上揾出印有製造商名稱同型號嘅標籤，然後同呢個標籤影張相。但謹記要喺充足光源下清楚影低相關設備嘅製造商名稱同型號，咁就可以直接進行搜尋啦。另外，你亦可以選擇透過上載有關設備嘅照片，
進行搜尋。之後程式就會根據你提供嘅資料，搜尋出資料相近嘅認可手提滅火設備。不過，值得要留意嘅係，如果照片影像模糊，又或者未能夠清晰展示到設備嘅製造商名稱同型號，就有可能影響到搜尋嘅準確度啦。喺呢個時候，你可以選擇重新拍攝或修改需要搜尋嘅製造商名稱同型號資料，以增加搜尋結果嘅準確度。其次，如果你選擇直接以文字進行搜尋，只需要簡單地輸入製造商名稱同設備型號，應用程式就會根據你輸入嘅資料，自動列出資料相近嘅認可手提滅火設備啦。如果你喺搜尋結果揾得到自己手上嘅手提滅火設備，就證明相關嘅設備已經獲得消防處認可，咁就可以安心設置同使用啦。喺揾到認可嘅手提滅火設備後，你亦可以選擇該手提滅火設備型號，以了解更多有關設備嘅詳情。當你對手提滅火設備有更多了解，無論係喺你屋企設置或者使用佢哋嚟滅火嘅時候，就更有信心啦。手提設備掃二認，掃一掃，認一認，就係咁，so easy。開晒嗱，知道啊嘛。嗱，呢個就俾你對於滅火設備有一定嘅認識。咁我亦都知咧，唔係家家戶戶咧都會有個滅火氈，亦都未必一定有個滅火筒。但係公眾場所就一定有滅火筒，就滅火氈都唔一定有。酒店、餐廳大多數都有，甚至有啲遊艇都有啊。戲院就都冇滅火氈嘅，就有滅火筒啊。咁大致就會係咁。係啦，好嗱，呢個咧就係想問下大家，如果遇到火警嘅時候咧，你係走啊，抑或留守咧？諗一諗，因為話有火警，有人嗌火燭啊，我哋有 A 有 B，A 咧就話唔使理啦，成日都有人嗌噶啦，都唔係未必係我度噶，繼續睇電視。B 就唔係，即刻停咗佢唔睇，知道下究竟點解個火警鐘會響。A 啊 B 啊 B 啊啊嗱，呢個就係顯而易見咧，大家都關注一定係 B 噶啦，因為如果唔係你唔會有興趣嚟聽呢個講座，你一定對於呢件事咧係關心嘅，但係啱嘅，因為你要知道無論係真抑或假，你都有個防備。如果你大廈嘅火警鐘響咧，一般係會提早有告示話俾你聽，邊一日幾點鐘至幾點鐘會有火警示鐘，係咪啊？咁嘅。咁如果有啲大廈互委會有組織啲防火演習咧，佢又會預先話俾附近嘅消防局聽，我會幾時做演習，幾時有火警，做完演習就打翻電話俾消防局。咁呢啲係唔好引起人哋不必要嘅驚慌啊！好，大家清楚 B 係啱嘅，大家都係醒目嘅嚇。好啦，咁我哋走嘅時候咧，如果發現有濃煙喺所有啲逃生通道嗰度，你應該點做咧？A 往上走 ，B 翻入室內。A 啊 B 啊 B 啊 A 啊 B 係嘛？好，確定啊嘛。好嗱 B 啱嘅，點解啊？係係係好嗱，安全啲嘅嗱，咁樣個情況咧就係話，因為如果出面有煙咧，你唔知究竟幾多層樓有煙啊，你又唔知道火警喺邊度。咁而同時咧，點解入屋會安全啲咧？因為攝咗毛巾、攝咗啲黏咗膠紙就會好啲咧？知唔知點解啊？因為一般按照建築物條例咧，你屋企個街門一般嚟講，如果你冇改過嘅話，
如果你冇改裝過咧，一般收樓嘅時候，你屋企個街門咧應該係足以抵禦火警2個鐘，應該燒到2個鐘之後咧，先至燒爛道門入到你屋嘅。呢個係基本嘅。同埋呢度有冇人住廉租屋㗎？舉手嚟睇下，一位、2位、3位。咁你哋知道廉租屋係咪要禁止你拆咗廚房門啊？係唔準嘅，唔準拆廚房門嘅，因為廚房門同街門一樣，都係可以燒2個鐘嘅。咁所以咧，你入咗屋裏邊咧，如果你個街門都燒咗，你仲可以退去廚房，閂埋到廚房門，都頂多一陣間嘅。就特別係不良於行嘅人士咧，就相對地安全過你走出去，因為走出去周圍濃煙咧，唔知會點樣啊！因為我哋會再討論。咁啊呢度咧，等大家得個知道。所以咧最好係走翻入屋。咁所以防火三寶叫你做乜啦？電話啊，門匙、毛巾。個門匙就俾你翻入屋嘅，即係你出咗去發覺走投無路，你翻轉頭都會入得屋啊！如果唔係你匆忙咧，就走咗出去咧，閂埋道門，唔記得帶鎖匙，咁你就大鑊啦，得唔得？清楚下。好啦，咁呢度咧就話，如果我哋聽到有警報，要做啲乜咧？第一，如果個火或者濃煙喺門出邊，就留喺室內。頭先講咗個理由同埋個原因啦。咁啊，第二咧，如果要決定要走，要準備啲乜啦？嗱，唯一一個好大嘅理由，你要走出去嘅係咩理由咧？你個單位火燭，你走出去啱啦。咁你又救唔到，咁就要走出去啦。咁於是咧呢個就話閂埋你嗰度門，同埋帶你嗰啲鎖匙啊等等出去啊。然之後再逃生，唔好搭電梯。呢啲係你逃生要做嘅嘢。咁如果樓梯有煙，要另尋出路，點算咧？睇唔睇到字㗎？你哋嗱，我哋背後都有。係啦，我知啊，即係佢哋睇，即係你哋睇到噶嘛？我知啦。一就係你要睇下地點喺邊度，然後跟住做乜啦？要睇下嗰啲火喺邊度先得喎。啊，一路落去，仲有咧就係話，因為地面咧係安全啲，同埋要睇下啦。呢度冇寫落去，但係話有啲大廈咧就有啲隔空層嘅。如果係高嘅，就應該盡量走去嗰啲隔空層，或者走落去街出邊。通常嘅建議咧，就第一個考慮就向下走。點解啊？火同煙都係向上升嘅，通常蔓延得快咧，都係向上蔓延，就比較少向下蔓延。咁但係你睇下着火嗰度係幾多樓啦？係2樓，咁你點算咧？所有2樓樓層都着晒，咁你唯有向上走。好，然後火警逃生咧就係如果你發覺有火警嘅時候咧，你要離開咗大廈係最佳選擇。咁我想話俾大家聽，你通常有冇見到出路燈嘅啲出口？我睇到呢間房我見唔到，可能大廈會有。嗱，出路燈咧有2個，一般係好似而家熒幕咁嘅綠色，但係香港都少嘅，多咗紅色，即係 exit 咁樣，同埋有紅燈着嘅。我話俾大家聽，嗰個燈咧係另外一套系統嘅，唔係你呢啲室內嗰個電源嗰個電嘅。咁咧，我一陣間我俾你哋試下，到稍後話俾你哋聽點樣面對火警嘅時候咧，我會建議試下熄下呢度啲燈。咁話咩感覺，同埋點解咁做？咁點解我要話俾你聽？你逃走嘅時候咧，就向住嗰啲燈光去走。嗰個燈啊，話俾你聽，嗰個係出路位。因為一般火燭咧
好多時咧係會冇晒電。第一件事就燒咗啲電，咁就變咗全部黑晒。第二咧，啲人亂走咧，就會㧬亂晒啲台凳，㧬亂晒啲家私。特別如果啲大廈樓梯係有雜物嘅咧，就㧬到亂晒龍。咁啊原本係通道咧，都變咗唔係通道。咁所以你會見到咧，戲院嗰啲凳咧，冚唪唥都 lock 住嘅。如果你搭臨時嗰啲咧，就有規定嘅，防火條例係大約，我唔記得係10張、20張凳就要扣埋一齊嘅，唔准分散擺嘅。咁樣擺係唔合消防例嘅。但係而家我哋咁少人咧，就冇問題。但係如果戲院啊，或者係要攞公共娛樂場所牌照嘅話咧，就要有嗰個規定。咁就係呢個原因，因為啲人一走咧黑咧就亂嚟噶啦。所以話俾大家聽，一有火警嘅時候咧，唔好即刻走，坐定睇一睇，等你個瞳孔習慣咗黑暗，原來你睇到嘅。不過你要黑晒，你個瞳孔慣咗之後咧，你就知道邊度有光，邊度有通道，有冇嘢阻住你。如果你忙亂地走咧，你可能會走錯位嘅。咁你安定啲、鎮定睇到啊，原來嗰邊咧有個綠色嘅嗰啲救生門嘅燈，或者紅色 X 嗰個燈，咁你向嗰度走就安全啲。清楚下。好啦，嗱，如果高層嘅大廈咧，規定25層或以上咧，就每25層之間咧，佢有啲通道嘅，嗰啲係冇人住嘅，嗰個叫做隔離層或者係走火層。咁俾啲人咧集散咧，喺嗰度暫時避一避，等救援。點解要喺嗰度咧？第一，啲火又隔火，即係起碼等佢唔使再繼續燒。第二咧，空曠就冇嘢可以燒啊，氧氣亦都多啲，啲煙亦都走散，係安全啲咁多啊，得唔得？好啦，呢度咧就係話，如果你真係要走翻入屋，又教過你，原來咧你要封密嗰道門，點樣封法咧？或者係邊度安全？你入屋之後，究竟你個客廳安全咧？因為你個房安全咧？邊度安全啊 ？A 啊 B 啊 ？B 仲有冇？有冇其他答案啊？除咗 B 之外 ，A 啱唔啱㗎？有人話廁所。係咯，嗱，原來我哋個建議咧 ，A、B 都啱嘅，因為你起碼你個大門隔咗。頭先我講，如果真係你個街門都燒咗咧，退入廚房，閂埋廚房門，同樣道理都係封翻佢。一般廚房多數都有窗嘅，好少廚房冇窗嘅，廁所反而有啲冇窗，係咪咧？啊，因為佢實有啲通風位啊嘛，咁你走都可以，消防員喺窗度救你啊，都得啊嘛，嚇，咁呢個入翻去屋裏邊咧係安全嘅。好啦，咁如果你要決定留喺個單位，你點做咧？就首先濕毛巾貼住門啦，嗱，叫你打咗電話3條9，然之後走去冇受影響間房，即係如果你真係你自己間房間屋裏邊起火，咁你點算咧？你又走唔到出去，咁你入去是但間房，閂埋門，喺窗揚嗌啊，等救援嘅人咧知道你喺嗰度，電話打最好啦。我係乜乜樓幾多號單位，我不良於行嘅，咁咯。因為香港唔似日本啊，日本有啲通道咧，好似有條管咁，你一跳就射咗落地下噶，可以。我玩過一次嘅，嗰次地震咁係佢有啲好多都有，但係佢唔高啊，日本啲樓7樓啊8樓啊，咁唔係太高就可以，否則就唔得咯。香港冇呢啲設備啊。OK， 好啦，咁你喺單位裏邊咧，如果嗱應該要攝住嗰啲罅咧，由邊度做起啊？由上而下啊，
用膠布或者係毛巾貼住門啦，啊，咁等啲煙唔好入嚟。點解由上而下？啲煙向上升嘅，啱啦，即係佢喺門頂攻入嚟就快過門底攻入嚟嘅，啊，正如咁樣，然後做兩邊，最後毛巾最好係濕毛巾，唔好乾嘅，係濕毛巾捲咗佢，堆咗喺個門底嗰度，咁就會你安全啲。咁我估咧，你一段時間香港又好好嘅，有個叫做服務承諾，消防員喺10零分鐘市區之內一定到嚟到救你。咁我覺得安全過，因為你可能自己走出去咧，都或者唔止10分鐘。好，有咩潛在危機咧？呢度係咩嚟㗎？嗱，睇第一個先啦。嗰個廚房個灶頭熱嘢嗰度太接近嗰個插蘇位啦，係咪？咁有陣時熱得滯，原來你煲嘢如果係用煤氣更加就側邊好熱嘅，嗰啲熱氣咧會溶到啲膠，甚至影響裏邊嗰啲接線。如果裏邊嗰啲接線頭溶咗咧，正負極黐度咧就都會一係跳 fuse，一係起火嚇。另外一個係啲咩嚟咧？嗰啲膠柄個灶頭會有機會燒到佢。仲有咧，唔係淨係火警嘅問題嘅，家庭主婦啲煮飯嘅實知啊，你隻手伸過嗰啲煲頂咧，嗰啲熱嘅水蒸氣咧都會辣傷你嘅，你都會燙傷嘅。我試過俾電飯煲嘅水蒸氣辣親㗎啦，伸手去攞嘢，點知電飯煲個飯滾，嗰扎煙就頂到手就一笪燒到起泡，馬上即係痛2個禮拜啊！好，咁嗱，呢個話俾你聽個危險喺邊度啦？嗰啲煲柄佢一係會熱，一係會燒到。如果啲膠唔好，會着火。呢個都係。好啦，頭先我哋講過第一位係爐火啊嘛，係咪啊？香港原來好多火警咧都係爐火發生嘅，咁所以你要注意啦，唔好喺嗰啲灶頭左緊擺啲容易着火嘅嘢喺度啊，譬如生油，你又會唔會有陣時用得唔夠，要加油啊、添油啊，擺落你個油壺啊，咁你一唔小心咧，倒咗落去或者滴到個爐邊着火，油係點樣着噶？以前我哋用油燈啊嘛，好耐以前啲人，油係易燃嘅都係危險嘅。又或者燒酒啊，有啲人用酒煮餸啊，酒都係可以着火嘅。啊，呢啲要小心。仲有頭先我講啦，你揭咗個煲蓋，嗰啲水蒸氣走出嚟，都會令你着火嘅。衫袖係啊，你衫袖會焫着火，會㗎，係啊，燒着。特別頭先我講，你着嗰啲尼龍衫啊，嗰啲風衣啊，嗰啲所謂 synthetic 或者係尼龍嘅衣服，或者你嗰啲叫做羽絨啊，而家凍啦，着羽絨入廚房，你等個衫袖一燒咗嗰個衫袖咧，好快着火啊！如果嗰件唔係羽絨，裏邊係嗰啲所謂尼龍棉啊，就成件衫着噶啦。OK，咁就呢個小朋友啦，要小心，唔好俾小朋友立亂咗去鬥啲炊具啊，唔好入廚房最好。然之後嗱，打開蓋都係差嘅，側邊有冇嘢啊？係啦，呢個係劏房嘅問題。就算頭先我都建議，如果不良於行嘅人士咧，最好係用電嘅爐具。有陣時年紀大咧，好似我哋都唔記得咗熄火啊。咁電嘅爐具咧，佢到咁上下熱咧，佢就會熄噶啦。但係煤氣唔會嘅，石油氣都唔會嘅。咁呢個要小心。仲有呢個啦，小朋友。仲有咧就係話你特別煤氣，
要定時檢查，每樣石器都係，因為嗰啲喉咧有陣會裂嘅，得唔得？好，仲有咧就喺潮濕嘅環境底下，而家其實嚟㗎啦，啲杜鵑花都開啦，3月香港應該開始潮濕㗎啦。咁但係除咗潮濕天氣之外咧，有啲環境都係濕嘅，譬如洗衣機嘅旁邊，你要小心用電器，又或者你嗰個水煲煲緊水嘅時候，周邊唔好有啲易燃嘅嘢，又或者個水滾得你擺得太多，煲得滯，佢啲水滾咗出嚟都會辣傷或者整親人。咁仲有啦，喺廁所個拖板，然後擺得唔好，上高就有水滴咗落去，咁就會引起嗰啲電咧會撞擊，輕則就燒標屎，重則可能火燭。咁然之後電視機啦，而家都少啦，因為而家電視機個頂擺唔到嘢噶啦，即係冇咗呢啲叫 CRT 嘅電視，大牛龜嘅電視機。而家薄嘅咧就少咗呢個機會，但係喺佢個頂都唔好擺啲，有啲係擺樽水盆花啊，或者擺盆水仙啊，一倒瀉一落咗去，咁嗰啲電子產品咧就會短路着火。OK， 好，仲有潛在危機啦，呢啲係多數嗰啲板房或者劏房就有啦，一個插蘇插好多個插頭，然之後側邊咧有布啦，擺報紙啦、書包啦，好多嘢喺度。咁嗰啲一插着咧就好容易焫着，就成屋就着火。呢個係潛在危機。嗱，呢個係左邊嗰個係風筒嘅電線咧就裂咗太耐，因為啲膠咧氧化之後咧就變成咁樣，嗰啲電線咧就會漏電，輕則就電親，嚴重佢就會火警。都係喺呢度睇到，中間嗰個就係一樣個拖板冇固定，吊喺度，又插多咗啲插蘇咁樣。好啦，仲有咧就係用電量大嘅電器唔好同時用一個插頭。邊啲叫用電量大嘅咧？而家你喺右邊睇到嗰堆就係啦。嗱，冷氣機就通常都唔會嘅。因為你揾師傅幫你裝嘅，佢就一定唔會同你一個插蘇插兩部冷氣機，就唔會噶啦，一定係一個還一個，因為13M 係只係足夠嗰個冷氣機，就唔好插兩個。隔離電飯煲總之係發熱嗰啲用品咧，就都係用電量大嘅。底下嗰個電暖爐，嗰啲係流質嗰啲電暖爐，或者係抽濕機，或者係電水煲。風筒嗰啲咧都係用電量大嘅，仲有一個係燙斗，OK 嘅燙斗都係嘅，唔好一個拖板、一個燙斗、一個風筒。阿妹妹喺度吹緊頭，阿媽就喺度燙衫，跟住阿姐姐煮飯咁啊插蘇3個咧，咁就你會摸到啲電線係熱嘅。如果個電線處理得唔好咧，就啲膠會溶，跟住會着火。好，得唔得啊？大家要知，用電量大嘅電器唔好同時兩樣一齊用一個插座，清楚啊？好啦，咁呢個都係啦，要有足夠嘅散熱。嗱，呢啲就唔係淨係用電啦，而係佢本身會發熱嘅。嗱，呢個係微波爐，即係上嗰個，或者係蒸焗爐，而家好興嘅啲蒸焗爐，咁嗰啲係好熱嘅。咁你要睇。佢係前邊出氣，或者後邊出氣。你買嘅時候要小心知道。咁如果佢後邊出熱氣嘅話咧，你後邊就唔好擺埋啲報紙啊，又掛衫啊，嗰啲就唔安全啦。咁底下嗰個咧就係電暖爐，咁你都要小心喺佢左近，唔好擺啲易燃嘅嘢啦。有啲人仲擺喺嗰件衫快啲乾啊，擺喺嗰度。係得一隻電暖爐得嘅啫，就行。液體嗰啲你掂落都得嘅嗰隻，但係香港而家都少啦，
因為嗰啲多數係大嚿嘅，嗯，香港好少人裝嘅。以前就有，因為以前啲地方大，香港而家都少嘅。如果用暖爐咧，就千祈唔好貪快，擺對襪啊，或者擺件衫咗去烘乾佢，咁啊快脆啲着火啊。OK，仲有啦，而家我哋好興嗰啲數碼嘅器具啦，呢個係包括你自己嘅電腦充電同埋一啲叉電機啊等等，嗰啲咧都要小心處理。如果你出街唔好就咁擺喺度充，你就自己出街。充電嘅時候知道有人喺度，同埋充滿就要掹咗佢。不特止防火，第二咧，你個用品都襟用啲嘅。如果唔係咧，佢有個記憶體咧，就會令到你用下咧，就好快你又要叉電啦。即係佢記憶體而家好啲啊，初期嗰啲就更加就會差啲嘅。都係一個道理，同一個插座唔好插咁多個嗰啲充電器啊。咁所以搭飛機而家都要你規定合規格，唔可以太大嘅充電寶，所謂尿袋唔可以帶上飛機。嗰個行李架、置物倉、行李倉要你隨身拎住，等你自己知道安全等等。嗱，呢啲都係基本嘅。你喺住家咧都一樣咁處理啊。萬能梳，咁我哋頭先都講啦，同一個拖板，你唔好同時插咁多電器。咁你話有陣時有啲 LED 嗰啲咧，有插兩三個都有嘅。特別你插耳筒啦，即係個音樂嗰啲或者手機啦，咁嗰啲都得。但係如果你啲大電量嗰啲咧就唔好，否則就好容易燒。同埋仲有你就唔好將嗰個拖板條條揈，因為會啲電線可能唔夠啦，或者太緊啦之類，咁就會漏電啊之類啊。好，潛在危機就係啲舊樓嘅走貨梯啦，堆滿雜物，左邊嗰個樓梯，右邊嗰啲係劏房，真係咁噶，裏邊一着火就度度都可以燒得噶。好啦，咁我哋就係如果要做逃生應變計劃咧，就請你記住呢啲。第一就係話你要隨時有準備，同埋咧唔好斷估。最好你知道你自己嘅環境，你住嗰度出去睇下。通常一般嘅樓宇咧都有兩條走火梯嘅，一係左右，一係前後，好少單棟樓嘅，除非唐樓，唐樓就仲有，但係新嘅樓咧一般都最少兩堂樓梯噶啦，公屋就三堂樓梯添。咁你要知道邊度係走火梯嚇，仲有咧就自己要習慣。準備好有咩事走去邊度，同埋頭先我講冷靜，知道火源喺邊度，然後向邊度走啊。咁咧就係自己準備好。我希望聽咗個講座，知道有啲防火意識咧，就自己會預先做準備。稍後我哋再講逃生包嘅。咁我呢度就講住咁先。咁然後呢度咧就跟住落嚟殘疾人士點樣應付咗佢咧，就請阿 Vinny 同大家分享啦。好，唔該晒 Ivan 同大家分享咗全部都係原則嚟嘅。大家記住嘅時候咧，唔好死記一定要咁做，定一定唔好咁做。因為當大家遇到火警發生嘅時候咧，佢個情況係千變萬化，估都估唔到嘅。有時會唔會燒完前邊唔係燒隔離？你唔知道噶嘛，係啦。咁所以記住個大原則啊，好似頭先講，如果出邊有煙嘅，你屋企其實安全嘅，你咪入屋咯，係啦。但係喂，原來你間屋都會俾出邊，原來個火唔知點樣啲煙喺外邊喎，你唔會近窗邊啦，你要匿入廚房咯。即係呢個就要你自己要即刻有個隨機應變，記住個原則多過記住點樣去做。
因為係冇一套方法嘅，記住係啦。面對住火警係冇一套嘅方法嘅。咁頭先剛才提咗好多嘅原則啦，大家應該建議大家或者係遇到嘅時候會點樣做啦。咁我哋咧就睇多條短片，就係關於制定逃生路線。因為頭先上一頁都講緊，我哋要制定咗，你知道你屋企其實有幾多個走火嘅樓梯啦，係啦，有冇啲臨時庇護處嘅位置係可以俾到輪椅人士暫避啦？因為例如你真係屋企唔適合俾你暫避，其實喺一個公共空間，喺而家例如一啲公屋啊，或者有啲位置咧，其實都有一啲臨時庇護處，嗰度可能好啲都唔定㗎。我呢個舉例，因為佢可能會有窗，可能係通風嘅，咁可能比你喺一個室內係更加好。但原來唔係嘅，嗱，你都要你自己要知啦，你要了解你住嗰個嘅環境。其實係一個乜嘢狀態？哇，唔係啊，小姑娘好逼嘅，嗰度好細㗎，我冇可能喺嗰度等人嚟救我㗎啦。咁就要諗其他嘅方法啦。咁所以咧，呢度有條短片都係讓大家有多啲嘅資訊去諗定喺你住嘅環境嘅時候，你可以有乜嘢嘅可能性，好嘛？咁都係少少2分鐘到嘅片嚟嘅啫。唔該晒。香港每年發生超過5000宗樓宇火警，如果輪椅人士遇上火警，係咪就係可以坐定定等人救？我哋又可以做到啲咩幫到佢哋呢？其實好多殘疾人士透過日常準備就可以更加好咁應對危難事故。咁日常可以點準備呢？要準備得好，呢4樣嘢一定要做。首先係定期演習，同家人或照顧者模擬火警嘅發生，熟悉逃生路線、避難所同集合地點。另外係準備定求救工具，哨子、電筒、緊急聯絡卡，呢啲都可以方便救援人員盡快定位你嘅位置。而且要準備一個個人化嘅逃生包，除咗必要嘅用品，仲要按自己需要放埋平時食開嘅藥物、要用嘅輔助器材同埋通訊工具。平日要建立自己嘅支援網絡，多啲同鄰居互動，有喜事上嚟可以互相幫忙，亦都要多啲認識社區資源。如果真係火警嚟到，輪椅使用者可以點樣應對呢？首先要保持冷靜，快速評估四周環境，以下3點都非常重要，確保輪椅、助行器等輔助工具隨身，避免慌亂中遺失。移近窗邊，開住電筒或者用哨子敲擊物品，發出聲音嚟求救。求助時講明自己係輪椅使用者，或者係視障、聽障等嘅需求。原來只要準備得好，即使係行動不便，都可以爭取到寶貴嘅逃生時間。冇錯，無論任何能力，都應該有安全選擇。好，OK，好，咁就剛才個短片都好扼要咁樣講咗啲嘅重點。咁我再補充多少少啦。頭先講咗啦，第一定要了解大家你住緊嗰個環境其實係點樣，因為在座大家住嘅樓宇個年資又唔一樣啦，嗰個結構又唔同啦，係啦。咁可能公屋嘅就好似第2幅圖咁樣，有個比較大啲嘅走廊嘅空間啦，係啦。我就算住私人樓，其實我都冇庇護處㗎，係啊，即係我都諗下，如果他日我媽行得唔好嘅時候，咁我應該要點咧？咁樣咁呢啲都可以係預早就真係要諗定樓梯究竟有幾多條？而家啲公屋好長㗎嘛，或者個形狀唔係咩 Y 型同埋井字咁樣㗎嘛，有好多款形狀咁，有2個 X 又有，係總之乜鬼形狀都有。究竟有幾多條樓梯？最近你屋企門口嘅樓梯喺邊度？如果真係發生火警，你哋係走到樓梯嘅話，你就走最近嗰條嘅，應該係啦。但係原來最近嗰條樓梯就係有煙喎。咁你想揾第2、第3個選項嘅時候，喺邊度呢？第2近喺邊度？第3近喺邊度？呢個就真係平日大家依家冇事冇幹嘅時候呢，咪去八卦下咯，咪會去了解下咯。同步就係 check 埋頭先阿 Ivan Sir 有提嗰啲啦，啲防煙門有冇閂好㗎？係啊，大家成日貪方便開住佢，
半掩開一半，或者有條罅，咁其實呢啲都係唔理想嘅，因為咁樣都會真係發生火警嘅時候，濃煙就喺嗰啲位置就會滲入嚟。咁所以呢個就第一要了解咗嗰個嘅樓梯或者你嘅逃生嘅路線究竟可以點？逃生路線包括埋你落到去下面，或者頭先我哋提過咪有庇護層嘅，即係嗰啲中間嗰啲隔火層嘅嗰啲，喺你哋住緊嘅地方有冇呢？我住緊嗰度就冇啦，我就知啦，係啦。咁啊，你哋係住好多啦，因為而家公屋都好多層嘅，有機會公屋都有嗰啲嘅隔火層，或者佢就係佢嘅主天台就係個庇護層。係啦，咁如果大家係有能力向到上走，而嗰刻向上係安全，係啦，咁嗰個嘅天台去唔去到嘅咧？係啦，會唔會有時俾人鎖咗咧？而家香港都好多會唔知點解鎖咗啲天台噶嘛，係啦，可能驚有其他嘅意外。咁但係真係發生事嘅時候，唔通你先揾個管理員嚟開翻佢咩？咁趕唔切噶啦嘛，同埋到時係好慌亂噶啦嘛，喺個真實火警嘅時候，唔係做演習啊嘛。咁所以呢啲都係睇預先，大家可能今日之前都冇特別留意到嘅。今晚之後啊，聽日揾啲時間或者之後揾啲時間了解一下大家嗰個成個設計、嗰個環境、嗰個設計係點樣，個逃生路線可以點樣，同屋企人去商量一下。到時落咗地，我哋喺邊個位置集合，邊度係安全。因為你到時可能想打電話都會好混亂，或者打唔通，因為個網絡又唔知會點樣。咁你講定啦，我喺對面71等你，定係我喺邊個公園度等你，喺邊個空地度等你？嗰個位置係安全嘅，大家都知道嘅，係啦，咁就冇咁擔心咯。呢啲係啦，定期都要有消防演習啦，尤其是在座各位，如果可以嘅話，真係好似頭先條短片咁講，模擬一下，如果係嘅話，我哋可以點樣走啊？但係我可能真係未必走到落去嘅，咁我哋稍後都會講有其他嘅方法，都係可以嘗試去選擇嘅。第三就係一啲應對災害嘅物品。例如咩咧？頭先講咗啦，我哋真係要喺屋度等人嚟求助救助啦。我哋要揾嘢點樣貼住道門話？揾咩話？膠紙同埋毛巾啊嘛，係啦，濕毛巾就即係要有水啦。毛巾咁你總不能攞條面巾唔知幾多條噶嘛，冇嘅話都要用，係啦。咁呢啲就係同打風之前要買膠紙嘅道理一樣啦。因為你屋企無啦啦可能冇咁多毛巾係俾你備用嘅，咁當然冇毛巾你可以用衫，可以用被啊，係啦，用衫整張被濕佢，係啊，就去將佢封住佢。但係膠紙啊，真係你未必有咁多嘅，咁啊買定啦，係啦，買定啦，冇損失嘅呢啲，係啦，損失都係10零廿蚊啫，夠嘅時候就夠你一命噶啦。咁所以呢啲物品預早添定喺屋企。同我講其他題目，啲急救用品預早都買定啲啦。你冇理由撲親你先至走落街買噶嘛，係啦，整親先走落街買噶嘛。咁所以一啲應急嘅應對災害嘅物品啦，個人化逃生包可以後少少會同大家講啦。你哋嘅輔助器材啦，可能要輪椅，可能要拐杖，可能各樣你哋需要，你哋自己會了解你自己嘅需要嘅一啲嘅輔助到你去行動嘅一啲嘢啦。最後就係你要擺一個容易攞到嘅位，係啦，即係有時屋企可能地方唔多，你可能會收得好好，你將啲膠紙收到個櫃頂咁樣，咁你要攞嘅時候就好論盡啦。咁所以呢個都係諗定係啦，擺喺啲就手嘅地方係啦，方便發生事嘅時候容易啲攞得到。同鄰居建立網絡啦，或者預早我唔知大家住咩類型啦。如果有管理處可以話到俾佢聽嘅，都通知佢一聲啊，我係有啲特別嘅需要嘅，我有事嘅時候可能要佢再額外幫手去再通知。當然你自己可以報警，你自己報警嘅時候可以講，但係多一重，因為當可能真係一個樓宇發生事故嘅時候，管理處應該都責無旁貸，有啲責任喺度噶嘛，係啦。咁所以都佢哋知道嘅話咧，都係多一個嘅即係源頭啊，俾人知道啊，其實呢一棟樓有邊啲單位係需要協助，哪怕可能係一個唔係喎，真係坐輪椅，佢可能真係年紀好大嘅老人家，係啦，咁佢都要人幫噶嘛，係啦，咁呢啲都係啦，或者頭先講鄰居唔知大家而家同鄰居嗰個嘅關係啦，可能以前我細個住屋邨就鄰居關係好緊密嘅，係啦，咁但係而家可能未必認識，但係唔識得晒，冇以前咁熟。
都識一個半個，打咗招呼，或者起碼互相都有個照應，因為發生喺屋企呢啲發生事嘅時候，鄰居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嘅支援點，係啦。儘管平時冇多兩句，但係都可以大家建立一個即係互相有個認識嘅一個嘅關係。咁發生事嘅時候，佢可以幫到你，你又可以幫到佢，真係雙向嘅，未必一定係人哋幫你或者淨係你幫佢嘅，係啦。咁所以有啲嘅呢啲嘅聯絡都係一個係日常平時要做，你火燭嗰下你唔得閒做噶啦，係啦。發生火警嘅時候啦，咁我哋有啲唔同嘅可能性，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唔會影響到你單位嘅，你起碼確認得到，應該唔係我嗰層，或者唔係同我好近，咁你就留喺單位啦。好似剛才咁講啦，尤其是如果係行動不便嘅朋友，原地避難都係一個選擇嚟嘅，即係頭先講冇煙，你即係都未影響到你啦，咁你咪封好自己，咪靜待救援。咁就好過你周圍走，你周圍騰咧，你就仲混亂，你仲唔知可以點樣。咁所以我哋叫原地避難啦，係啦，閂好門啦，粘好膠紙啦。呢個提多一點就係頭先準備嗰啲應對災害嘅物資嘅時候咧，除咗膠紙同埋呢個毛巾咧，大家可能個伸延嘅能力冇我哋可以企喺度嘅咁多嘅。試下啦，呢個可能喺屋企，我真係買咗啲膠紙，我究竟我有冇啲工具？我粘咗之後，我仲可以幫我粘多少少伸延粘高啲呢？即係例如呢道門，我粘到一半，我坐喺度粘到一半。如果有嘢幫到我手，我可唔可以粘高多一截呢？多得個一寸得一寸，係啦。地下我點樣攝到啲濕毛巾係有效嘅呢？可能你掉完佢落地之後，你再攞把遮，再攞支牙叉，定係攞啲乜嘢嘅工具可以幫你去攝得好啲，攝得實啲，啲煙。你攝得埋啲，佢就入得嚟慢啲嘅啦嘛，係啦。咁呢啲都係一啲練習啦，或者係現實你真係唔好彩遇到嘅時候，你可以嘗試做到嘅一啲嘅方法，而唔係坐到就好多煙嘅咯噃，係啦。咁另外就係如果真係你個單位可能喂啲煙係咁喺我窗嗰邊入嚟啊，我搞唔掂啊，我又可能封埋窗都唔得喎。你出去出邊反而走廊冇煙。隔離鄰舍識嘅，或者唔識都敲佢門啦，嗰下係啦，可唔可以佢個單位會唔會個風向唔啱，所以唔會咁大煙，或者影響唔到佢原地喺翻你嗰個樓層裏邊揾一個空間，其實係可以避難。咁其實呢個就係去翻第一頁啦。你平日有了解到我究竟有邊啲空間係可以俾我考慮？我有事嘅話，我喺屋企可以避難，屋企唔得。我出嚟呢條走廊呢個空間有冇地方我係用得着嘅咧？係啦，隔離屋可能係仲有冇空間咧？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發生事故嘅時候，發生火警嘅時候，建議大家可以諗嘅選擇係啦。咁例如你真係喺屋裏邊好，或者走廊都好啦，一啲求生嘅物品咧都要更新嘅，係啦，例如哨子，或者你大家應該有電話噶嘛。電話而家點都有個着住燈嗰啲嘅電筒嘅功效啦，或者真係大家陣間我哋教大家執好一個逃生包之後咧，逃生包入邊咧應該都有個電筒嘅，咁就用電筒嘅光去讓人哋起碼都知道，咦呢個位閃閃下喎，就應該係有人係求救啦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要移近一啲窗邊或者俾人知道你喺嗰度嘅一啲位置，去俾人去拯救你。好啦，咁逃生包啦。有人聽過逃生包呢個物品啊？類似嘅嘢應該聽過啦，走佬袋咁樣嗰啲啦，係啦，或者其他唔同嘅地方都會，因為可能佢哋多啲災害啦，可能有地震啊嗰啲，佢哋就會執定啲走佬袋，係啦，會傍身啦。香港我哋一樣嘅，都建議大家咧係要準備一個逃生包喺屋企嘅。咁啊，做咩香港都要咧？咁樣以前可能啲人都會咁問，我諗而家應該少人問㗎啦，係嘛？香港唔使啦，係嘛？咁樣好多嘢喎，幾鬼多嘢你成台嘢咁樣，哇！咪執袋咁嘅嘢出嚟阻鬼住我係嘛？點解要有咧？意外啊嘛！你真係意料之外，你唔會知幾時，你亦都未必知係乜嘢意外。而今日主題講火警啫。可能會有一日係停電，可能有一日係唔知大家住咩類型，可能會唔會水浸，係啦，即係總之有可能嘅
災害都會發生嘅。咁所以喺咁短時間，你未必執得切一啲你必須嘅嘢，或者可以幫到你求生嘅嘢。咁所以呢一啲嘅物資咧，都係預先要去準備嘅。所以我哋呢個逃生包就係今日教定大家咧，今晚翻去，今晚太夜啦，可能聽日執係啦。咁逃生包你哋估下入邊應該有啲乜嘢？隨便講下，幫到你求逃生嘅電筒啦、水啦、鎖匙啦，快啲幫我數晒出嚟。電話啦、毛巾啦、食物啦，咩食物先？餅乾點解啊？可唔可以擺隻乳豬落去啊？叉雞飯得唔得啊？唔得啦，係啦，講笑。仲有咩話？藥物啦，係，嗯，好犀利。急救用品啊，我聽到有人講係膠剪，仲有冇？膠布係啦，一啲急救嘅嘢啦，啱啊，係啦。差唔多啦，你哋都講咗七七八八嘅啦，咁我就講落去啦。先講一講下個袋先，係啦，個袋咧最好係背囊就會方便啲嘅，係啦。咁不論係輪椅人士又好啦，或者我哋都好啦，孭住就會方便過你側孭、斜孭咁樣又即係唔平衡啊嘛個重量，因為呢袋嘢咧，你聽完你就知都有啲重量噶啦，係啦。咁就唔使話特別大，但係要擺得晒你要擺嘅嘢。咁呢個就係用家庭單位嚟去執嘅，係啊，除非你一家八口咁樣，咁呢個袋就會太大啦，咁可能你先分兩個啦，係啦。好啦，防水輕便就係個都要點啦，係啦。鎖匙啦，頭先有講到，係咪？啊，補充一句先，講之前，呢個袋咧係一袋後備嘅物資嚟嘅。唔係日常，唔係你平日都會擺噶啦嘛，鎖匙係咪？陣間講嗰啲咩鎖匙啊、電話啊、水啊，我個袋而家都有噶，係啦。咁但係就唔係呢個意思，係一袋後備嘅物資，你執好擺喺一個方便嘅位置，有咩事就嗰袋去拎走。反而你用開嗰啲袋咧，你就可能冇拎噶咯噃，係啦。所以呢袋記住係後備嘅，唔好將平日條鎖匙放入去，每日就喺度拎嚟拎去喺度咁樣玩啦，咁你就會搞錯噶啦，係啦。係啦，配多抽鎖匙啦，係啦，鎖匙啦，跟住電話同一個充電器啦。咁電話未必有後備嘅，我都明，因為而家又要實名登記，或者大家冇理由特登開一個號碼攞嚟後備噶嘛，係啦。咁唔係太經濟啦件事。走嘅時候就係逃生包加電話啦，係啦。咁你就記緊啦，因為我諗而家大家記得攞電話都係一個都會幾必然記得㗎啦，因為冇咗個電話就周身唔聚財㗎啦嘛，乜都做唔到咁樣，係啦，咁所以就電話未必係要後備，但係充電器係後備啦。身份證嘅副本，頭先大家未必有提到啦，呢個就係俾大家，如果你真係去一啲嘅避難所。係啦，咁不幸可能件事你未必返到屋企，你需要去一啲嘅庇護中心去暫住，或者唔小心真係受傷，可能要入院，你嗰下乜都冇，咁你做一啲登記嘅時候咧，身份證嘅副本咧就係好重要啦，係啦。乾糧啦，剛才有朋友講到啦，係啦，餅乾啊一啲，咁啊買啲你食嗰啲啦，係啦，唔好求其超市買包餅，跟住就誒唔知啊，總之話要擺落逃生包喎，咁啊其實我唔食噶咁樣，因為你到時餓真係靠佢噶啦，係啦，買啲你會食嘅乾糧啦，係啦，水啦，係啦，水就按翻你哋個家庭成員嘅人數啦，每人你起碼都有500-600 ml 咁樣為之一個人，咁所以其實都可能呢幾兩啲水嘅份量喺裏邊噶啦，即係你每一人得個少少五餅二魚咁樣去分啦，係啦，咁就有翻個合理，可能你都要留可能幾個鐘頭，咁你都要飲下水啊，甚至乎水可能喺你逃生頭先講火警嘅逃生嘅時候，佢幫你整濕個毛巾揞口鼻都係一個你嘅資源啦。急救包啦，逃生過程有機會受傷嘅，係啦，撲親跌親，唔小心撞一撞，可能都會嘅。咁所以一啲輕便嘅急救物品得㗎啦，唔使擺一個急救袋落去嘅，係啦。如果唔係你就會執咗個逃生篋出嚟㗎啦，就唔係逃生包㗎啦。哨子啦，嗌救命嘅時候幫我哋手啦，尤其是火警咁大煙，你仲嗌嘅話咧，你就快啲窒息，係啦。所以就留翻啖氣，就唔好再喺度呼叫啦，係啦。咁就吹 BB。咁就讓人哋聽到一啲嘅聲音嘅時候，就知道呢個位置有機會要拯救啦。
電筒啦，係啦，有電芯嘅電筒又得，你用太陽能嘅電筒又得，你用手搖嘅電筒又得，取決於就係你想唔想要換電，係啦。因為擺電芯嘅電筒你就要換電㗎啦嘛，咁或者都得，你唔擺入個電筒度，你電芯同電筒咁樣一齊擺咯，係啦。因為有啲人我冇手搖電筒喎，揾唔到喎，咁樣咁你普通電筒其實都 OK 嘅。毛巾啦，係啦，咁頭先講咗啦，可能係揞口鼻啦，或者係你去到一啲暫住嘅地方，你都要抹下面、洗下手，都要用下毛巾啦。少少金錢同埋八達通啦，有得你補給嘅時候，你都可以有得補給一下，係啦。咁我諗而家方便啲嘅，因為大家好多嘢都喺晒個電話度，係啦，用唔同嘅電子支付方法咧，應該都可以處理得到。咁但係好似天水圍嗰次停電咁。周圍連八達通都用唔到啦，咁你真係靠錢㗎啦。咁所以現金咧，暫時都唔可以缺少嘅。我自己就覺得係啦，數百元放入去都 OK 嘅。緊急聯絡人嘅資料卡啦，係啦，有時你真係攞起手，你真係冇咗你緊急聯絡人嗰個嘅電話號碼，有時而家唔記㗎啦嘛，我哋個腦靠個電話幫手記㗎啦嘛，係啦，咁啊寫低啦，係啦，甚至乎係你有咩事，有人執到個袋想幫你聯絡咧，都可以揾到你嘅緊急聯絡人。咁咧，去到個人需要嗰個部分咧，就係頭先都有提嘅藥物啦，一啲嘅眼鏡啊，嗰啲咁嘅嘢嘅。咁啊，睇你自己啦，係啦。我呢啲戴眼鏡嘅，咪擺翻副後備眼鏡咯。有食長期藥嘅，咪擺定你啲藥咯。因為你有時隔好長時間，你唔食藥唔得噶嘛，係啦。我啲血壓藥啊，我啲糖尿藥啊，我一定要夠鐘就要食噶啦，唔可以唔食嘅。咁如果有一啲多咗嘅藥咧，就擺埋佢落去。玩具咧，其實就可能屋企有小朋友，玩具就攞嚟安撫佢嘅，佢會好驚噶嘛。咁你就用個玩具嚟平復佢嘅心情。小玩具好啦，唔使拎個大玩具嘅，嗌佢你唔好打個咁大個公仔，咁啊唔得噶啦。或者我哋大人咧，其實都有一啲嘅可以安撫我哋心靈嘅物品，因為我哋都會好驚嘅。當你自己喺發生喺一個災害裏邊嘅時候，咁可以係一啲你嘅宗教物品啦，如果大家有相信一啲嘅宗教嘅話，或者係一樣，總之你見到佢好安心嘅，你會覺得舒服啲、平靜到你自己嘅嘢咧，其實都可以。咁啊，如果你家庭成員有BB 啊嗰啲咁，又要一齊執埋啦，係啦，佢尿片啊、奶粉啊、佢食嘅嘢啊咁樣，因為乾糧佢可能唔啱食噶嘛。咁另外就即係 depends 啦，大家可能女性衛生用品啊、各樣啊等等咁樣。咁逃生包有幾個原則要提大家嘅，預先要準備嘅，係啦，擺一個容易放、容易攞嘅位置嘅。頭先等於啦，你唔好擺一個櫃頂，你要擒高或者你要點樣揾人先攞到佢落嚟。全家人都要知道入邊擺咗啲乜，同埋放咗喺邊度。最尾就要定時要檢查，大概半年左右 check 一 check，因為入邊有藥啦，有嘢食啦。有充電寶可能要補翻啲電啦，係啦，電芯電筒啲電要補翻啦，等等啦，咁就大概半年左右 check 一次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紅十字會建議大家要準備嘅逃生包。咁我哋咧，我都見大家影低咗，好好啊，因為今晚要執啊嘛。咁我哋其實陣間大家都有啲單張喺後邊，咁陣間完咗嘅時候咧都可以攞，你中意都可以攞多張俾朋友，係啦，或者你將你頭先影低嗰啲 send 俾人，喂，大家嗱臨一齊翻去執啦，咁樣都歡迎大家嘅。咁頭先咪睇咗一條短片嘅，關於制定逃生路線嘅，係啦。咁我哋其實紅十字會咧，仲有其餘4條嘅短片咧，都係同應對火警有關嘅，係啦。例如逃生三寶點用啦，頭先有講滅火氈係咪？我哋都有示範一下滅火氈點樣拎起遮住自己，先至冚佢落去嗰個滅火筒或者嗰個煙霧感應器，呢啲係究竟點樣去應用啦？跌親走逃生嘅時候有啲跌跌碰碰啊，有啲乜嘢可以應急去做急救嘅咧？咁有條片又教啦。逃生包點執都仲有一條片都會再提大家，所以你哋掃一下呢個曲咧，就會有晒呢5條片，大家可以喺 YouTube 嗰度睇到嘅，係啦。咁如果你哋而家未掃得到或者你嘅照數啦，我都會再俾阿 Shirley 再透過佢嘅網絡俾你哋所有嘅唔同嘅會員咁樣嘅。係啦，咁今日嘅內容大概嚟到呢度，係啦，咁係啊，講漏咗一樣嘢，咁咧呢一個牌咧就係復康會好好
為大家準備嘅。咁呢個牌咁遠睇唔睇到寫咗咩啊？緊急求助係啦，緊急求助係咪其中有一頁有嘅。上得好快，呢度係啦，緊急求助，內有行動不便人士，或者另外我手上呢塊係內有輪椅人士，係啦，咁呢個咧就希望大家咧可以貼翻喺你屋企嘅出邊嘅位置啦。咁如果真係發生事故嘅時候，讓救援人員或者你嘅鄰居其實都可以，佢調轉主動敲下你門，有冇需要去幫助？係啦。咁都係一個守望相助嘅道理啦，係啦。咁但係因為有時你唔講，佢未必知噶嘛，係啦。咁或者甚至乎例如消防員嗰啲，佢收到接到即係個 call，佢都未必知邊個單位其實係有一啲特別需要嘅人士。咁所以呢啲牌都係好好啦，佢哋諗到呢一個嘅物品去為大家去準備啦。咁陣間都係啦，完場嘅時候咧，大家都可以去攞啦。咁我哋今日紅十字會俾大家嘅紀念品咧，就係一個哨子，係啦。因為唔知大家揾唔揾到哨子，好似唔知喺邊度買哨子嘅，因為大家係啦。咁我哋就係啦。而家開小文具鋪一份上執晒。咁咧哨子咧呢個就扁嘅呢個形狀，唔係大家誒平時見開嗰啲彎彎地上體育堂嗰啲圓圓地嗰啲嚟嘅。咁但係咧，佢呢邊有3個窿窿嘅，係啦。咁你就喺呢個位置吹佢吹輕輕你一吹咧，其實佢就能夠發出一個呼叫嘅聲音噶啦，係啦。咁所以大家都可以陣間我哋今日俾大家嘅紀念品啦。咁其他嗰啲逃生包要準備嘅物資就靠你哋自己再去準備啦，係啦。咁就唔係真係特別多嘅，但係就要揾個時間執，好過臨急臨忙你就唔記得有啲乜嘢，邊啲藥你有時都會執漏噶啦，係啦。咁所以呢個就會係逃生包入邊嘅哨子，就今日送俾大家嘅，係啦。咁去翻頭先嗰頁就係個 QR code 啦，係啦，同埋如果有提問都可以趁呢個時間問下。我又或者對面咧交到朋友嘅處嘅地方，因為有個處咧，你哋知道有咩急嘅時候咧，佢知道你喺個面前或者隔離，佢嗌聲你，或者出嚟幫下你就，因為有陣時你喺屋企未必有親人咧，有係長輩幫佢。如果你得一個家嘅時候咧，有多個人幫你咧。再講過，我係建議大家，好，我係建議大家同隔離左右或者對面咧係交個朋友，咁變咗大家互相交換個電話，你又知佢電話，佢又知你電話，因為有危急嘅時候咧，你都通知聲佢，佢唔一定幫你，或者你幫佢都唔定嘅，咁變咗大家互相，正如話齋遠親不如近鄰啊，咁幫下手咧係好啲嘅。咁仲有咧，有陣時你需要離開個單位要走嘅時候咧，有陣時你揸拐杖或者開輪椅都唔一定方便，亦都未必咁容易可以走嘅。咁你可以考慮咧，用紙皮箱啲紙皮，或者用張被坐人哋拉，都係落樓都係得嘅。上樓咧唔得啦，你要爬啦。但係落樓係得嘅。咁變咗於是咧就勝過孭啊！孭有兩個唔好處，一你體力應付唔到啊，隔離嗰個。第二咧就係嗰啲煙向上升，你拖咧拖你嗰個係彎腰行，或者甚至爬行，而你瞓咗喺地坐，瞓一張或者挨喺個被袋嗰度，或者張被嗰度拖住行咧，咁你都安全嘅。咁呢啲都係一個好實在幫到你可以離開嗰個現場嘅一個方法。當然唔鼓勵你哋搭電梯啊。咁有問題咧，請唔好客氣提出。係。
慢慢講啊。我想問咧，粘膠紙係邊隻膠紙最啱？哦，邊隻最啱膠紙？係因為好多花款嘅膠紙，邊啲係實淨啲？厚雙頭膠紙得，雙頭膠紙得噶啦，即係連紙皮箱嗰啲已經得噶啦。厚身啲嘅會更加好。最好係係啦，寸半闊最少係啦。即係透明嗰啲都得。透明嗰啲就冇咁好都好過係啦，好過冇係啦，咁就係厚身一啲，好似嗰啲叫電線，唔係叫有啲膠布，布嗰啲係啦，有隻布質咁樣嗰啲咧，係啦，厚啲，因為你個原理就係你密度要高啲，係你密度高啲，你封到個罅個煙先至唔會透得過，係啦，即如果係嗰啲咁咧，最好係線得貼，知唔知咩得貼啊？灰色，係啊，灰灰色色嗰隻寸半闊，一般叫做得貼咧，即係話連電線嗰啲係啦，膠布電線膠布之類嗰啲嘅質地啦。寸半但闊咁啦，係啦，真係有翻咁上下闊咯，係啦，因為你個門都又唔得啊。哦，好得。係啦。好，仲有冇疑問？或者線上有冇嘢現在有冇問題？要我哋去解答下？頭先收到線上一位朋友仔，佢就問用咩被袋將輪椅人士搬落樓會好啲呢？用咩被袋？如果你有睡袋，我覺得睡袋係簡單啲，但係未必有睡袋嘅，你揾得嚟可能天光噶啦。最容易咧係你嗰張大嘅被，無論尼龍被、毛氈最好，因為毛氈厚啲啊。但係而家香港人咧都少啲用毛氈噶啦，邊度時冷氣被都係得，但係堅固都係好嘅，因為你要拖地行啊。咁如果甚至乎咧有紙皮箱撳扁佢，嗰個人坐喺紙皮箱度拉都得。但係調轉紙皮箱你唔容易揾，被你容易啲揾。如果你唔得咪兩張咯，打雙咯，都係得嘅。對接咗佢，對接咗佢嚟拉，咁啊方便啲。仲有冇朋友仔有啲咩疑難想問下，或者了解多少少呢？都可以趁呢個機會提出咯。又或者會唔會預想到啊？如果真係有火災嘅時候，大家可能會遇到啲乜嘢問題，都想問下呢？你頭先講話揾嗰個源頭，火嘅源頭，但係我哋喺室內好難知道個源頭喺邊噶。明白？冇錯，唔同嘅方向。唔係，我唔係叫你揾個源頭，係你盡可能想要最好知道個源頭喺邊。咁但係如果你喺火警嘅時候咧，容易啲知道有兩件事：一，邊度有煙，煙係最快你睇到嘅，同埋係最近嘅。第二係你嘅感覺邊度熱，邊度最熱就係嗰個可能係個火場。咁你循住咁去考慮咧就好啲嘅。但係我又明白，如果你不良於行，最怕你出到去一半，你又翻轉頭又唔係，走又唔係，咁就差咗少少。所以我覺得較為安全咧，係喺屋企裏邊係安全嘅。不過如果你屋企發生火警，你就要走出去啦。係啦，或者你要知道你住嗰度，例如係有管理處嘅，打電話要去問一問，究竟我或者你未聽到火警鐘，你聞到有煙味喎，咁你要問啦，究竟係邊度發生事咧？係咪影響到我哋嘅咧？係啦，仲有一個，或者你問隔離左右，如果都唔知咧，我就建議你行出窗望下街，因為火燭咧，啲人咧喺街度會指俾你邊度火燭，有機會係咁嘅。我想問，因為我屋企有個姐姐啊嘛，咁樣我如果走嗰陣時，佢要點處理咧？我覺得你屋企嗰個姐姐咧，其實都係你屋企一份子嚟嘅，你會幫佢，佢又會幫你嘅。咁你最好將你知道嗰個對於防火嘅認識咧，都同佢分享，等佢都知道，平時教定佢點樣去逃生。甚至做下防火演習，叫佢帶路或者你帶佢路，有邊幾個出口，行去邊度，同埋離開咗屋企之後去邊度集散，即係樓下球場側邊啦，還是係管理處啊，還是邊度呢？即係都要講定呢。咁就變咗第日呢，出到去之後個姐姐都揾到你，或者你揾到佢。咁我覺得呢個係需要嘅。
我想問咧，因為當中有講話有一啲叫做面罩係咪啊？係其實嗰個作用係防煙，防煙啊，防煙，唔係防火嘅個防煙面罩嚟嘅，面罩嚟。係啦，唔會容易逐親。其實你用濕毛巾揞住口鼻嘅作用咧，都有類似係啦，佢遮埋對眼，哦，個面罩係遮埋對眼。但係如果你淨係揞住口鼻咧，啲煙咧會你眼都嗰度會流水啊揦眼噶嘛，你睇唔係啦，到嘅。咁頭先我都問過呢度嘅同事，你哋想唔想試下？呢度熄晒啲燈，睇下你有咩感覺啦。唔使擔心，唔好驚。熄咗燈之後坐定，咁你試下咧，定啲個眼，然後慢慢瞳孔適應之後咧，你會原來黑暗裏邊咧，你睇得好清楚周圍左右嘅。所以我哋行夜山咧，都建議人唔好着電筒嘅，因為你着電筒有個唔好處咧，你個瞳孔咧就淨係嗰個電筒嘅焦點，你係睇到，周圍你係睇唔到嘅，其實唔安全嘅。如果你唔着電筒，你會原來發覺周圍都睇到晒，咁你仲可以行到好清楚，睇到路嘅。嗱，你如果唔介意咧，大家可以試下熄燈，睇下個效果係點。不過出邊都幾都唔夠光㗎。黑，係啊，後邊好光啊，唔得，因為啲芒芒掣熄埋個黑，撳個 B 掣，唔係你個 laptop 個 B 掣。因為要識呢個。啊，呢個係。係啊，唔得啊你撳個 B 掣得㗎。係啊， letter B 都唔得，個 mon 都要熄嘅喎。出邊都好光，因為唔緊要啦，係啦，自己試下。個效果係睇唔係啦到，翻屋企試下。係啊。你其實唔使到9點鐘到已經得㗎啦。熄晒之後咧，你又發覺一陣間你會睇到，所以我夜晚起身都唔使着燈嘅。一起身唔好即刻落地，坐喺床睇一睇先，定咗，然後你就知道邊度係廁所，邊度係廚房，你係周圍都睇到嘅，不過冇咁清咁解啫。咁呢點可以試下，咁啊會安定到你咧喺火警嘅時候咧，你會睇下嗰個環境喺邊度同埋點樣。嚇，唔該晒。好，睇下有冇最後一條問題。如果都冇咧，我哋都多謝兩位嘉賓啦。我哋都想同你影翻張合照嘅今日，係啦。我哋不如由我哋過去係咪？係啊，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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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邊影啊？大家都可以拎住啲紀念品，我哋一齊影張相可以。